好4年班嘅同學咁啊，今日咧就去到我哋嘅兩位數除法啦。咁啊，部分小朋友可能3年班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喺學期尾 D52嘅時候咧，可能有學過呢個兩位數除法嘅。咁啊，但係未學過都唔緊要嘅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咧可以去第3版睇一睇點樣做呢個兩位數除法啊。咁啊，第一版呢個咧就係一個係啦，數學趣味題啦。咁你轉頭你都可以試下做嘅。咁我落堂會開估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先教咗呢一個兩位數除法先啦。好，咁啊，我哋望一望個例題呢一度啦。咁啊，391除17。好，咁啊，當我哋計兩位數除法嘅時候咧，其實個重點係咧逐個位去睇佢夠唔夠除。舉個例啦，我哋由第一個數3開始睇起啦。好，如果啦3係唔夠除17嘅話咧，你3嘅頭頂咧呢度係唔可以寫數字嘅，因為佢唔夠除㗎。咁我哋唯有褪一個位啦，39。好，39夠除啦，係咪？咁我就可以諗啦。39究竟乘幾多？17究竟會乘幾多？會最近39咧？好，咁啊，例題做咗俾你啦。原來17乘2咧就最近39嘅，係啦，佢會係34嚟嘅。好，咁所以啦，呢度咧，我哋就處理咗呢部分呢一行先啦。咁啊，9減4餘數會係5啦。好，咁處理完呢行啦，佢後面仲有一個數噶嘛，咁我就拉落嚟去繼續計埋佢啦。咁啊，餘數51，咁又繼續計咯喎。好，咁就會係下面嘅呢行啦。嗱，原來咧17乘3咧，啱啱好就會係51嘅。咁所以我寫翻個51喺度刪埋條式啦，咁就冇餘數噶啦。咁所以啦，其實同你以前一樣啦，都係啦。做除數其實到最尾諗乘數乘幾多最近咯。只不過而家咧你要逐個位去睇，係啦。3除唔到唔寫嘢，39除到啦，係咪？咁呢度就會開始計數啦。咁所以我哋即刻嚟試下一題啦。99除呢個嘅11啦。好，寫一個直式先。然後啦，用翻頭先嘅方法逐個位睇啦。首先我揞住個0啦 ，OK。好，9夠唔夠除咧？係啦，9係細過11㗎，唔夠除嘅話咧，記住啦，頭頂唔可以寫嘢啊。係啦，呢度唔使寫嘢，我哋留空佢。我哋睇下一個位啦。睇到90啦，90當然夠除啦，係咪？咁就會係11乘8咧係88，呢個係最近嘅。好，咁揾埋個餘數，咁就計完㗎啦。咁所以呢題會係8餘2啦。咁啊，我哋去做多一條例題啦，就係呢個嘅我哋做呢個嘅394除59啊。好，一樣啦，逐個位睇喎。好，3字係唔夠除嘅，咁所以呢度唔可以寫嘢啦。咁而家褪多一個位39。好，留意翻39依然係細於59㗎，咁所以啦，都係唔夠除，即係話咧，其實呢兩個位都係冇用㗎。咁我哋唯有係一次過就睇394咯喎。OK，咁所以我哋一次過倒轉諗59乘幾多會最近394咧？咁我哋喺隔離做個直式試下啦。OK，咁最近應該係乘6啦。96 54嘅。嗱，然後65中30啦，咁進埋位35啊，就會係354，呢個就應該係最近嘅答案啦。咁所以我寫翻啦，原來59乘6啦就會係354嘅。好，咁揾埋個餘數啦，會係40嘅。好，你見餘數有啲大，但係唔使驚啊，我哋係啦，除數都係大啲嘅，餘數都係細啲嘅，咁啊合理嘅，冇問題嘅。係啦，你見我哋而家嘅餘數咧，開始好似好大咁嘅，係啦，但係唔緊要，因為佢嘅除數係更加大。咁所以呢題就會係6餘40啦。OK，咁啊兩條嘅例子做好咗啦，咁啊而家咧到你哋可以試下第2、4題啦。好，咁啊你幫我暫停呢段片去計咗佢，然後再翻嚟繼續我教埋呢兩題啊。OK，好，咁啊，如果啦做完咗呢兩題嘅話咧，咁我哋嚟試下 check 答案啦。咁啊，首先啦，第2題呢個嘅68除19先嘅，咁我哋又係寫直式咯喎，68除19。OK，好，咁啊，然後我哋又係要逐個位去睇啦。咁啊，首先揞住個8仔先啦。OK，好，得翻個6，而家6咧應該係唔夠除嘅，咁所以千祈唔好喺度寫嘢啦。咁我哋唯有睇多個位啦，就成個68咁睇啦。
咁而家夠除啦，咁我哋就去諗19乘幾多會最近佢咧？好，咁又係喺隔離細嘅直式自己試下啦，又或者喺算草紙試啦。咁呢度咧應該係19乘3會係最近嘅，因為19乘3咧會係57嚟嘅。嗱，咁冇得再大嘅。嗱，如果19乘4你都可以試下嘅，9、4、36啦，4、1得4啦，盡完3變成7啦，係啦，你見會太大嘅，咁所以我哋就落翻一格啦，我哋用翻19乘3係57嘅呢個答案啦。咁啊，揾埋個餘數11，咁就冇得再計落去㗎啦。咁你可以睇下自己有冇計啱呢題啦。最緊要就係咧，你哋嘅呢一個位唔可以寫嘢啊。OK，咁我哋再 check 多一題呢個嘅6×16除56。好，呢題咧好多小朋友計得好辛苦啊。點解咧？佢一嚟就諗56乘幾多會最近616，佢哋發現個數無論試到幾大都好啦，都達唔到去616咁大啊。OK，咁如果你係一嚟就諗616嘅小朋友，你又要小心啲啦。你就冇用翻我哋啱啱逐個位睇嘅方法喎。咩叫逐個位睇啊？而家6唔夠除係咪？唔好寫嘢，褪一個位61，其實咧都係啦。61咧其實就已經係夠除㗎啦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其實應該會喺呢一個位計咗數先咯。並唔係一嚟就諗呢一個嘅成嚿616，OK？咁所以啦，嚟我哋揞住呢個數先。其實啦，56乘1就係56，呢度咪最近咯。咁所以啦，唔需要一次過睇晒3粒數字啊！記住我哋重點咧係逐個位睇。咁所以我哋寫翻啦。好，呢度餘數係5嚟嘅。咁啊，我哋拉埋個6落嚟繼續計數啊。咁所以呢度咧又變翻56啦。咁啊，下一步好簡單啦。就當然56乘1會等於翻56嘅。咁呢題就冇餘數啦，答案係整整嘅11。OK， 好，咁啊，如果你兩題2、4你都計啱咗，咁恭喜你已經掌握咗呢個兩位數除法。咁但係如果你仲係可能有少少甩漏，唔緊要，我哋隔離仲有一版嘅。OK，咁啊，你哋可以先試下嘅，係啦，你哋可以先試下做呢度1至8題啦。咁啊，做完再翻嚟播呢段片，咁我哋嚟 check 個答案啊。咁呢度8題咧，幫自己計時10分鐘啦，大概。咁啊，做完再翻嚟繼續播呢段片啊。OK， 好，咁啊，當你做完咗呢度10題嘅話啦，咁我哋嚟開始 check 個答案啦。好，咁我哋會 check 兩題啦，3同7嘅。好，咁首先第3題又係啦，574除49，睇下自己係有冇逐個位去對。而家5係除唔到，呢度就唔好寫嘢啦。但係褪多一個位，57已經除到啦嘛，57係大過49啊。咁所以你呢度就應該會係計咗一粒數字喺度啦。而最近就好明顯係49乘1啦，呢個最近㗎啦。咁啊，餘數咧就會係8嚟嘅，咁啊拉埋個4落嚟繼續計啦，就會係84。好，咁所以啦，呢一個位咧，如果49究竟可唔可以乘2咧？係啦，如果心算叻嘅同學仔應該知道其實會太大啦。OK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就乘翻1就可以啦。OK，咁啊，照樣揾埋個餘數啦。係啦，咁啊呢度就應該係35嚟嘅，係啦，咁啊所以個答案咧就應該係11餘35嘅。如果你計啱個數嘅話，OK，咁睇下自己有冇好似我啱啱咁樣逐個位去睇下佢除唔除到咯喎，除唔到嘅位就唔好寫嘢啦。好，咁呢度寫翻個答案先，11咧就餘35嘅。好，咁我哋去再 check 多一題第7題啦。咁啊第7題嘅話咧，寫翻直式先。759除37，好嚟啦，咁啊逐個位睇咯喎，7就好明顯除唔到啦，但係下一步其實75已經除到㗎咯喎，咁啊試下37其實就應該係可以乘到2嘅，7、2、14啦，3、2餘6，盡完位係7啦，係啦冇錯啱啱好嘅，咁所以呢度可以乘個2啦，係啦，好咁啊餘數5減4就會係1啦，咁拉埋個9落嚟啦。好，今日去到呢個位，你發覺其實19已經係除唔到37㗎啦。咁有啲小朋友可能個答案就寫咗完咗啦，就咁2餘19喎。好，咁如果你寫咗2餘19，小心啲啦。記住我哋咧唔夠除嘅話咧，其實呢個位呢度有個2仔啦，但係呢個位我哋就唔可以漏空佢㗎咯。其實呢度我哋要補翻個0俾佢㗎，唔夠除要補0㗎嘛。
OK，咁所以啦，如果你冇補到零，幫我打粒大星星，然後畫翻呢個紅色箭嘴仔，表示咧對翻個位唔夠除補零。正確嘅答案咧應該係20/19嘅。OK，咁所以啦，呢一度就幫我抄翻好個直式啦。好，咁啊，如果搞掂晒呢兩版嘅嘢，抄齊晒我嘅所有直式啦，對埋答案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再去第三版。好，咁啊，第三版咧都會係一個其實除法嚟嘅，係啦，兩位數除法，不過係一啲應用題啦。你見有嗰啲最多最少呢啲題目啦。嗱，咁當然啦，你都要睇清楚題目究竟係咪每條最多咧都係做除數咧？咁啊，呢個我唔知，係啦，你哋可以試下做個直式，sorry，做個橫式先嘅。咁啊，而家呢度咧所有嘅列式係啦，total 就會係7題啦。咁啊，我哋快脆5分鐘，我哋列咗式先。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嚟 check 一 check 個列式，咁啊，順便計幾條數啊。OK，好，咁啊，我哋就 check 一 check 最下面嗰啲列式啦，係啦，下面4條嘅列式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啦，有一堆人喺度等緊車啦，係啦，有119，即係有好多人等緊車啦。但係每架小巴咧只可以載16個人走㗎，咁所以呢堆人其實應該要分咗好多次俾好多架小巴再走啦。OK，咁所以啦，我哋咧將佢分開，每16個人一架車。咁啊，呢題就係做除數嘅，119除16。好，咁啊，下一條啦。97頁嘅故事書啦，又係啦，分開每日睇17頁。啊，你一本書唔會一日睇晒㗎嘛，你會分幾日睇㗎嘛。咁所以其實呢度咧都係做除數㗎。我哋將佢每17頁分一組，睇下咧究竟要睇幾多日先可以睇晒呢本書。好，咁所以呢題都係做除數啦。好，再嚟啦，下面啦，500幾蚊啦，買到23個紙杯，都幾貴啊啲紙杯係啦，53蚊就係買到23個紙杯啫。好，咁而家啦，就問翻你一個紙杯幾多錢？好，呢度總數買到23個啊，咁你揾翻一個，你咪將佢除開23咯。咁所以呢題咧唔太難嘅。除23。好，再嚟下面嗰題其實一模一樣啦，230蚊買到咁多個叉燒包，又係啦，問翻你咁一個係幾多錢咧？係啦，揾一個，咁你咪又將佢除翻開呢度23個咯。OK。好，咁啊計幾條數啦，咁啊首先咧，我會想講第7條呢個計數嘅，係啦，有啲人其實可能咧已經心算到呢個答案，230除23。OK，如果同你好快咁樣做直式啦，其實23乘1咪就係23咯，然後補翻個0，咁答案咪就係10咯。又或者有啲人啦，可能佢唔做直式添啊，佢其實倒轉諗啲咩咧？其實23倒轉乘10。未變翻230咯，咁所以啦，呢度除完嘅答案其實就會係嗰個10啦。OK，咁啊，如果你可以呢題用心算計到嘅咧，咁唔錯係啦，你已經掌握咗呢個乘除互換嘅概念。但係萬一你諗唔到，唔緊要，只要你做啱個直式就可以啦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咧上面有6題嘅數啦，咁我哋再去計時啦。咁啊，俾多少少時間，8分鐘，我哋去計數。咁計完數之後再翻嚟啦，我再同你哋計多2條數啊。OK，好，咁而家啦，我會同你哋計呢度嘅第4同第5條啦。好，首先啦，119除16，咁我喺度細細地計個直式先啦。好，逐個位睇啦，除唔到啦，係咪？褪多個位11都係太細，除唔到嘅，咁所以唯有直接諗16乘幾多咧係最近119嘅。OK，咁啊你都可以幫手諗下究竟會係乘幾多咧？OK，好，咁我哋一齊嚟試下啦。好，咁呢個位咧我唔會乘得太細嘅，係啦，我哋試下乘5，一個中間位去睇下佢先啦，係啦，6、5中30啦，5一得5，最完位8，咦，好似太細喎，咁我乘大啲啦。OK，既然佢爭咁多，咁我試下乘7啦，7、6、42，7一得7，7加4係11，112呢個差唔多啦，係啦，應該冇得再大㗎啦。咁所以咧條式就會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呢度係7啦，咁就會係112啦。咁個餘數咧9減2咧，依舊係7嚟嘅。咁所以啦，呢度嘅答案會係7餘7。好，咁啊，我會將佢寫喺呢度。
嗱，至於我點解唔將佢寫落答案咧？有啲小朋友可能已經睇到㗎啦，因為佢問嘅係最少要幾多格小巴，而佢係冇問你餘數㗎。咁所以啦，我哋最少咧，咪加翻個1俾佢咯。呢度最少應該係8格小巴嘅。OK，係啦，咁啊，記住最少要加1。好，咁啊，再嚟下一題又係啦，97除呢個嘅17，咁我哋又細細地做直式先。好，然後逐個位睇啦，咁啊9應該係除唔到啦，咁一嚟就試下17乘幾多會最近呢？咁我哋嚟試下啦，係啦，大概試下4先啦。幫我用翻支筆先，等一陣啊，係啦，17乘4啦，咁4、7、28啦，4、1得4，最原位都係6啫，好似爭緊一橛喎，係咪？咁我大啲啦，我17乘6啦。好，7、6、42。6、1得6，6加4係10，今次又大咗少少喎，咁啊唯有落翻啲啦，乘5啦。係啦，咁啊85應該係啱啱好，冇得再大啦。頭先乘6嘅話咧，100幾啊，OK，咁太大啦，咁所以我哋係乘5嘅，就會係85啦。好，咁照樣揾翻個餘數係12嚟嘅，咁啊我都會將呢個答案寫喺呢度嘅。咁啊原因同上面嘅題一樣啦，咁你睇下你頭先計數時候有冇留意到啦？佢話要幾多日咧先可以睇晒呢本書？OK，咁所以話其實5日係睇唔晒呢本書㗎。你剩低嗰度少少嘅頁數，就算你剩低1頁都好，你都要花多1日去睇啊嘛。咁所以啦，其實呢條咧同最少嘅情況下一樣，我哋都要俾多1日佢去睇埋本書佢嘅。咁啊答案應該會由5啦變成6嘅，最少就6天嘅。OK，咁所以啦，睇下你有冇計啱個數之餘啦，係啦，記得由最少嘅題目去加1去寫我哋嘅答案啦。好，今日應用題就除咗計數之外，多一樣嘢要留意啦。咁但係其實呢樣都唔係新嘢嚟㗎啦。咁啊3年班我哋都做唔少嘅。好，咁啊剩低啲數就唔一齊計啦。我哋去埋呢個嘅最黑板第6版。咁啊第6版咧就會係一個乘法嘅重溫嚟㗎啦。係啦，咁啊我哋上堂啱啱先做咗乘法啦，咁睇下你哋記唔記得咯喎。咁啊而家咧係啦，我哋唔計數住嘅。呢度咧 total 係會有7題啦，咁我哋都係用5分鐘去列咗式先，咁然後你再翻嚟播呢段片啦，我會有幾題要同你 check 一 check 個列式先嘅。好，咁啊列完式嘅話咧，咁你見我剔咗下面嗰4題啦，咁啊冇錯嘅，我今次係會 check 下面嗰4題嘅。好，咁點解咧？下面嗰4題咧，我哋睇下題目就知㗎啦。好，而家啦，交通費啊，講緊搭車俾錢啊，大人就咁多錢，小朋友就咁多錢啦，OK？咁但係佢臨尾嗰句啦，OK，我哋成日應用題都係要睇臨尾嗰句㗎啦。而家係講緊啲同學仔去玩喎，要俾幾多錢喎？咁所以啦，而家係啲同學仔去玩，咁你當然就唔會俾大人嘅價錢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度係唔關事㗎，係啦，冇大人要去搭車，咁所以我哋只需要考慮學生嘅費用，然後乘翻好多個學生就知呢一堆學生要俾幾多錢啦。咁就唔好人哋俾咩數字你都用晒佢喎。OK，咁啊做完第4題，你應該有留意到其實第5題都係差唔多嘅嘢啦。唔知你頭先做嘅時候有冇留意到啦？咁啊一樣睇最尾一句啊，人哋問緊熊仔啊嘛，咁所以兔仔狗仔咪唔關事咯。OK，咁所以啦，其實咧我哋而家就係考慮一日可以整咁多隻熊仔，好多日你咪整好多隻，咁所以98你咪乘翻咁多日咯。好，再嚟啦，下面咯喎。又係啦，問你30隻母雞2年可以生幾多隻蛋？我哋點解要強調2年咧？因為其實前面俾你嘅數咧係講緊每年生幾多隻蛋。咁所以啦，而家每年生234隻蛋，咁而家2年你咪要再乘2咯。呢度先係一隻雞生嘅蛋喎，OK， 2年生嘅蛋喎。係啦，咁你可以寫低啦。呢度係講緊2年啊。係啦，每隻雞咧2年生咁多隻蛋，咁而家你有好多隻雞啊嘛，咁你咪繼續乘30咯。係啦，咁但係我呢題相信咧比較多人啱嘅，因為佢都俾咗個2字你，咁應該有見到嘅。係啦，但係下一題咧可能比較多人冇留意到啦。呢題咧佢都幾陰下㗎。首先第一樣嘢啦，就當然佢係問緊皮鞋啦。咁啊，運動鞋唔關事嘅。咁呢樣嘢我諗大部分人都見到嘅。
咁啊，你哋嘅答案應該係啲咩咧？哦，每日生產咁多對皮鞋，咁11日咪咁多對咯，係咪？OK，係啦，問題就喺呢度啦。每日生產咁多對，乘翻11咧，我哋係計緊佢 total 生產咗幾多對鞋。你可以幫我寫翻低啊！呢度咧，我哋係計緊佢生產幾多對，我哋寫翻個單位。係啦，你有熒光筆嘅話咧，都幫我間低。呢度係講緊一對對㗎。咁點解我要強調呢樣嘢咧？係啦，就係我哋成日應用題都係睇問題㗎啦。佢問你嘅係咧，共可生產皮鞋多少隻？所以你見唔見到佢偷偷地走去轉咗個單位咧？嗱，一對鞋，呢度係一對鞋啦，OK，其實係有2隻嘅喎。所以啦，原來我要將佢乘翻2，我先知道究竟而家呢度有幾多隻鞋咯。因為一對會變成2隻啊嘛，double 咗㗎咯喎。係啊，咁啊呢個度要小心啲啦。好，咁但係乘數我就唔同你計啦，因為我哋上堂係應該計到好熟㗎啦，4個步驟。咁啊，剩低嗰度咧，你幫我再計時，係啦，俾多少少時間啦，10分鐘去計數嘅。OK， 好，咁計完數嘅話咧，我哋就可以繼續播呢段片啦。咁我唔同你 check 計數㗎啦，計完數嘅咧，我哋去開估呢一個嘅 IQ 題第1版。OK。咁啊，你未計完嘅話咧，你就先暫停呢段片計埋數先啦，OK？好，咁如果計完數嘅你咧，咁我哋可以繼續播呢段片，我哋解埋個 IQ 題啦。好，咁首先啊，呢度咧就而家有2個數加埋一齊啦，咁啊俾咗個答案你啫，咁我哋調翻轉解翻上面啲數。好，咁呢一啲數咧係咪真係譬如1+1等於2咁簡單咧？OK？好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如果佢唔係1+1，可以係啲咩咧？譬如佢會係6+6啊嘛，會係12啊嘛。有2個可能性喎，OK？可以係1+1，可以係6+6，就會係12啦。OK？咁但係我哋要睇下究竟佢需唔需要進位咧？咁佢究竟有冇進到位？我哋就要睇下一行啦喎。好，如果下一行係啦，佢答案係0喎。咁我假設啦，5+5就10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啱啱進咗位㗎嘛，咁咪變成11咯。又或者佢可以係0+0啦，然後進咗位，咁都會係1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發覺佢個答案根本唔係1，咁所以即係話咧，呢度我哋打個細交叉，佢係冇進到位嘅。咁冇進到位嘅情況下咧，其實佢就應該係1+1嚟嘅。好，咁啊，睇埋下一步啦。好，下一步啦，又係啦。B 加 B 係0，咁頭先我哋都講咗啦，佢可以係5+5係10啦，或者係0+0係0啦。好，咁究竟佢需唔需要進位咧？下一步你呢度望下啦 ，A 同 A， 佢可以係3+3啦。咁但係如果你進咗1嘅話，佢就會變成單數㗎咯喎。咁但係你見佢呢度其實雙數嚟嘅，即係話佢係冇進到位㗎。咁所以啦，唔進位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就應該係 keep 翻呢個嘅0+0啦。咁啊，又係打個交叉制度啦，佢都係冇進位嘅。好，咁啊，呢度係咪真係3+3等於6咁簡單咧？你望下下一步，下一步好明顯2+3唔係等於6啦。OK，其實佢應該進咗位嘅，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終於可以寫個1仔喺度啦。咁代表啲咩咧？代表呢度就唔係3+3㗎咯喎。OK，呢度答案係16嚟㗎啦嘛，咁就應該會係8+8等於16。咁未進到位咯，咁下一步2+3+1等於6，咁佢就成立啦。OK，咁所以啦，而家解到其實應該係8啦、0同埋1嚟嘅，咁個重點其實就睇下佢有冇進位啊。OK，好，咁啊，再解埋下面嗰題咯，係啦。下面嗰題咧再難少少嘅，因為我哋減數咧會牽涉借位嘅。譬如你呢度見到2+5，其實一見到2+5就知呢條數應該牽涉借位啦。好，咁首先嚟啦，2一定唔夠減㗎啦，其實呢度一定係12，OK， 12減5先變成7嘅，亦即係話咧呢個數咧其實應該係借咗嘢俾人啦，OK， 佢借咗嘢俾人嘅，OK， 好，咁啊而家佢未借俾人之前個數應該係大啲嘅，咁所以我哋要揾2個數，一個咧係佢借完俾人之後，一個係佢本身嘅數嚟嘅。好，
好，咁我哋諗下而家佢計數嘅時候啦，我哋調轉會做8+3去揾翻上面嘅數噶嘛。咁8+3咧應該係11嚟嘅，亦即係話呢條數咧，佢本身應該係用11去計嘅。OK， 咁啊11減8變成3啦。咁但係點解咧？11我寫咗喺下面咧，其實11唔係正確答案嚟㗎。係啦，點解啊？我哋啱啱係借咗嘢俾人㗎嘛，佢借咗嘢俾人先會變成11去計數。咁即係話佢未借錢俾人之前，佢應該大少少，佢係12嚟嘅，佢嘅真身。OK， 咁所以啦，其實咧，我哋可以寫翻清楚啲啊。其實呢個數咧本身就會係12嚟嘅，只不過佢就借咗錢俾人，所以咧佢先會變成11咁樣去計數。嗱，咁所以呢條式就成立啦。OK， 好，咁啊嚟咯喎，佢本身係12啦，係咪？咁你見啦，點解佢會係12啊？即係話其實佢都係喺前面嗰度借咗錢咯。咁所以我哋又諗翻啦。OK， 而家啦呢度5+7加埋應該係12啦。呢條數咧計數嘅時候應該係12嘅。但係同樣地，佢咧同啱啱一樣，佢都係借咗錢俾人㗎。咁所以咧，佢本身其實應該係有13㗎。佢本身係應該有13㗎。但係因為佢借咗錢俾人啊嘛，借咗錢俾人得翻12咯，咁所以我呢條式咧就叫做12減7等於5啦。好，再嚟你見佢叫做13，咁個10邊度嚟㗎？同樣地又係上一個借俾你嘅咯。好，咁所以啦，呢一度咧2+3係5啊嘛，我計數嘅時候係5，即係話咧我未借錢俾人應該係6嚟嘅。係啦，我本身應該係6嚟嘅，借咗錢俾人先會變成5咁樣去計數嘅啫。好，咁所以啦，個 A 咧就會係6啦。咁我哋寫翻啦。個 B 咧就會係唔好寫13喎，我哋攞尾數嘅啫。個 B 應該係3嚟嘅。而個 C 咧就應該係2啦。係啦，咁就搞掂咗呢兩題嘅 I.Q 題啦。咁你發覺咧要用啲腦㗎，係啦。除咗計加減數之後咧，你要好清楚佢嗰個借位嘅關係啊。好，咁啊，係啦，咁啊，如果搞掂晒啲嘢咧，其實可以落堂㗎啦。咁今堂嘅重點其實就會係除法啦。應用題最多最少啦。咁當然啦，之前嘅乘法都要記得嘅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咧係學晒兩位數乘法兼兩位數除法兩個課題㗎啦。咁搞掂晒啲數嘅話就可以落堂。